好耐呢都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大概我諗應該都隔咗成個月左右先至出呢條片啦。其實呢條片好早之前就已經拍咗啦，不過一直呢就生活上比較忙啦，就未有時間去剪。咁今次又帶大家去呢個油塘啊，去探索下好多唔同嘅釣點。畢竟呢個油塘都沿路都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可以俾大家釣魚嘅。而且呢度嘅釣點咧都好近呢個魚利鋪嘅，呢個三家村嘅碼頭裏邊咧就可以買到好多唔同嘅釣利啦，例如可能係青蟲啊、沙蝦啊，或者可能蝦仁之類咧，呢度都可以買到，又可以買到水同食物喎，所以都係算係一個唔錯嘅地方。純粹係離地鐵站係有少少遠咁樣啦，行過嚟我諗大概8至10分鐘左右。咁一路沿住碼頭，跟住圍住呢個岸邊啦，行到去大概街市嗰個位置，跟住之後經過體育館之後呢，就會行咗入去嗰個酒樓區㗎啦。咁嗰度就好多人呢都會去食海鮮嘅，不過可能就價錢比較貴。咁沿住呢個酒樓個區域呢，一直行入去啦，咁你就會見到有一個好細嘅碼頭。咁其實呢個碼頭都可以釣到嘅。咁每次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人喺度噶啦。暫時就未見過人釣到啲咩大魚，但係都好多可能叔叔啊、伯伯咁喺度就會釣到好多嗰啲泥鰻嘅雜魚嘅。咁我個人咧就唔太建議喺呢個位置釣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就咁睇個海上面咧，其實可能都會有啲漂浮物喺度。咁可能因為係嗰啲酒家嘅廢水啦，可能就沿住嗰個位置咁樣排出嚟啦，咁所以睇落去咧就唔太乾淨，我一般就唔會揀呢啲位置嚟釣嘅。咁隔離就會見到有個燈塔添啦，咁轉頭就會行過。大概再向前行多10零步到啦，就會見到呢個平台啦。呢個平台就其實好多師兄都有介紹過，咁就會嚟呢度做翻可能拋頭或者玩路亞啦。咁然之後你可以見到隔離呢就會有個燈塔，都想爬上去試下，但係安全原因啦，所以最後都係冇試到。又係行多10零步左右啦，就會見到個新碼頭嘅。我見係有船會泊埋嚟上落客嘅，咁就冇特別去研究係咩船啦。咁so far呢個位就唔太見到人釣，可能冇收穫。反而岸邊呢啲位呢，我有試過釣，咁可能就會有石狗啊、沙華妹之魚樹嗰啲，但係就相對比較淺咯，可能岸邊得1米到2米左右嘅啫。咁就如果可能係潮退嘅話，可能就仲更加低啦。咁就再行前多些少呢，就會見到呢個突出去嘅係咪叫做燈塔位啦？咁呢個位置呢，就比較熱門嘅，咁通常都會有好多人喺度，可能已經係擺咗幾支竿啦。咁如果你要嚟嘅話，就要注意下，可能要同人爭位啦。咁同埋如果你係可能喺假期嘅期間嚟啦，而家睇落冇乜人啦，可能好早，一陣晏些少呢，再行過呢度嘅時候呢，就已經佈滿晒人㗎啦。可能好多遊客啊，或者好多人會過嚟呢度打卡啊之類嘅。因為呢個位置睇落去都地理位置良好啊，咁可能就會有啲漁獲，都見過有人釣過嘅。因為咁終於到達咗我第一個嘅釣點啦。咁始終我都係企石為主嘅。咁見到第一批嘅散石就喺度啦。隔離望過些少呢，就見到個天后古廟噶啦。咁就睇下呢度會唔會有任何嘅收穫啦。
咁就好彩地呢，好快就釣到第一條嘅收穫啦。咁最近同呢個石船都比較有緣啦，基本上喺邊度啲石底都會釣到佢。一來就可能因為而家啲水仲係好凍啊，咁20度以下呢，就好多魚都唔係好活躍，尤其是火點呢，就差唔多見唔到咁滯。咁大部分都可能係石狗公啊、石筍啊，有時可能會有啲烏絲仔啊咁樣樣，就會比較常釣到咯。由於今日啊都主要係為咗介紹呢個釣點為主啦，咁所以我就冇帶到嗰個養魚箱嘅，咁就諗住條魚釣到都係就咁放咗佢就算噶啦。跟住就有呢個石狗公啦，又未到 BB 級嘅，但係都係偏細。呢啲就算我喺其他地方釣到呢，都通常抌翻落海就算嘅。我咁細條就唔會攞翻屋企嘅。咁就你見到呢條石筍就比較大些少啦，咁比啱啱嗰條呢條呢，就可能手板左右又未到。咁就啱啱就移動咗啦。對面睇落呢，而家指向嗰個方向呢，唔知係咪杏花村同埋柴灣嗰個避風塘？而家個位置就喺個廟嘅左手邊。咁一路行過去，其實已經釣到第3條石筍㗎啦。呢條 size 都係唔錯啊！呢條個肚好似紅紅地喎，唔知係石筍定係石獅呢？之前好似有一位師兄有講過。個肚個顏色唔同嘅話呢，就代表係石筍同埋石獅有分別嘅。睇下個肚幾紅，大概行多10分鐘到就會去到呢個嘅石礦場嘅。咁油塘嚟講，石礦場都比較出名啦。咁如果你由地鐵站行入嚟，我諗大概都要半個鐘左右嘅。咁其實你見到啦，好多地方都可以釣嘅。咁就記住大家就注意安全啦，釣魚還釣魚，但係安全至上。咁來都來了，咁所以就爬咗上個高台度試一試，唔算難爬，咁就大家都係注意安全吓。咁同樣都係會有魚上釣嘅，雖然唔大啦。咁由於呢個高台比較高啦，咁我就用5米，好似唔係幾夠嘅，我就攞咗啲7米出嚟用。7米真係少用，通常都係探索新釣點嘅時候，就係驚嗰個可能水深啊，或者可能嗰個地理位置啊唔夠嘅時候呢，7米就可以代替到5米去做到其他做唔到嘅動作咯。咁你見到又係石狗公，今日應該全部都係石字頭嘅，但係就除咗石筍有2條比較大些少之外呢，其他全部啲 size 都係唔係幾合格嘅，叫做有得玩下咁樣咯。高台向左就係呢個大海景啦，
完全唔建議師兄過嚟呢邊釣嘅。我唔希望第日喺新聞度見到你啦，淨係過嚟睇下風景都 OK 嘅。最後都去咗呢個燈塔左邊近碼頭呢啲嘅淺石位啊，都係石狗公嗱。你見到我而家呢個位呢，就見到嗰個突出嚟嘅碼頭嘅。不過就唔小心俾個浪冚一冚，搞到隻腳濕晒咯。臨走先濕咯，搞錯真係。拜拜。條片嚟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好多謝各位收睇啊！希望可以快啲同大家再見面啦。記住俾個讚、留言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。